大家好。行完街啦，咁我哋就帶兩位同事，三位同事係啦，嚟翻我哋沙溪食翻個特色嘅一個糖水，同埋其實傳統嘅一啲小食啊等等。咁呢度咧就沙溪龍瑞村，其實佢現時龍瑞村整改完之後咧係幾靚嘅，係啦，整體嘅氛圍氣氛係好好嘅。以前其實農村嘅特色。以前其實咧沙溪嗰個夜粥店咧就喺嗰度，後期就搬咗出去啦。咁啊，現時嘅話咧就亦都會有翻一啲地道啲嘅美食。咁我其實上次亦都有分享過俾大家。上一次就係前面嗰間啦，叫龍寶。咁啊，今次分享呢一間啦，帶大家試唔同嘅一啲嘢食嚇。呢間叫咩啊？子軒糖水係啦，第一次嚟食。兩間都會有分別，有自己嘅特色嘅，係啦。怡德苑係咩嚟㗎？怡德苑呢個老人院嚟嘅。老人院沙溪嘅。咁啊，前面會有龍瑞嘅牌坊啦嗰啲。呢個子軒甜品，佢啲建築有啲特色嘅喎。有啲特色嘅，古色古香。其實沙溪係有好多鎮區咧，會做翻啲古色古香嘅一啲設計氛圍，即係等大家過嚟打卡。其實前面有個馬拉糕好好食㗎。我要食。前面有個馬拉糕係咪啊？係啊，好腍嗰啲咧。佢會提供翻俾啲各大酒樓嘅。去買啊！我都中意食。唔知嘛？依家咁嘅時間有冇開啊？去睇睇。行過去睇下有冇就買啲過嚟呢個甜品店呢度一齊。係啊。嗱，呢個子軒咧會有蜆粥食。好啊好啊。蜆粥。啱先劈價劈到肚餓。行到攰晒啦，行街都好攰。呢度有個馬拉糕。係呢間係咪？我要食。我都中意食噶馬拉糕，趁熱食。陳世光。糕點店，哇，好食好食。好食嘛？係啊，真就唔錯。糯米叉燒同埋哇，生意好好喎呢度。其實出品可以啊，有6點鐘差唔多啊。咁我哋食完再買先咯。OK。食完再買。果然係好食啊，斷貨。呢間馬拉糕好出名，好特色。同埋你見到佢外面嘅呢啲咧。斷工啊！呢啲牆啊，或者係整體外立面咧幾特色。好古風。呢條龍瑞村係咪都係舊村改造過㗎？舊村咯，佢有改造過嘅。應該係，如果咪冇咁整齊咁靚。就去食甜品。呢個必食榜有咩先？必食榜。皮蛋乾瘦粉、蜆粥、牛腩粉、乾撈雲吞。皮蛋乾瘦粉係咩意思？蜆粥上次魚有食過。我食過。你食過呢個得唔得？唔係喺呢間食。唔係呢間食啊？哦，我想食呢個。特別嘅味道。好特別嘅味道。蜆粥，又去試下先。好，坐低先。哦，仲有麻辣燙喎。有㗎麻辣。我好似食過呢間好多年前。嗱，有炸嘢。哦，有雞翼啦、辣椒啦、鹹煎餅啦、番薯。呢間一定嚟過。你嚟過未啊？嚟過，但係唔記得同邊個嚟過。好，唔該啊。OK，嗱，咁我哋咧就分享下呢邊有咩食。咁我會有咖啡啦、奶茶啦，或者甜品啦、芒果西米露啊嗰啲啊，或者係椰汁糕啊、黑涼粉啊、湯啊、湯圓啊。跟住仲會有咩綠豆沙、紅豆沙、芝麻糊啊、番薯糖水、杏仁糊豆漿，同埋會有嗰啲豆沙或者係菠蘿冰等等，或者仲會有粥嘅有粥有粉、粥粉麵、雲吞或者係小食類、炸雞尾花啊、炸薯條水晶餃等水晶餃等等。麻辣燙呢啲咧就係麻辣燙，麻辣燙仲有腸仔。魚蛋係啦，同埋嗰啲燙菜啦，之餘仲有呢個椰汁糕。呢個椰汁糕，我哋上咗啦。嗱，之餘有炸嘢。呢個係杏仁糊。呢個炸嘢。下次嘅時我哋食啲嘢。炸嘢，咁啊有呢一個咩啊？鹹煎餅。鹹煎餅係啊，唔好意思啊，一下子。嗱呢一個咧就係番薯炸番薯，哇呢個好好食。夾多個先，炸番薯，跟住呢度係炸辣椒，呢個 Apple 一定中意食。炸雞翼，夾兩隻先，唔夠再加下。嗱 ，Jackie，哇！佢個雪頂咖啡好飲啲定係個冰凍奶啡啊？唔知喎，
佢後面加嘅呢啲，前期佢冇嘢，當然咧我冇試過嚇。想嗌杯嘢飲。哦，哇！呢隻啱我哋食。哇，多謝。嘅，嗯，誒唔該，我想問下呢個雪頂咖啡好飲啲定係個凍奶不糕？過佢入邊有雪糕同埋有嗰啲碧根果哦，呢個咧就齋咖啡，咁我要呢個雪頂啊雪。頂。姐姐咧有嚇？菠蘿冰。哦，佢要菠蘿，掂咗啦咪？咁你幫我加個雪頂咖啡。老闆娘，你哋呢度開咗幾耐啊？ 23、24年。哇，好耐咯。反正我哋僆仔嗰陣時就經常過嚟。隻豆會頂啊嘛！一天知係啊！咪沙溪話嚟？大家話係咩意思？你有冇攞嗰個番薯炸番薯啊？唔反應俾你。哦哦，一個菠蘿冰係嘛？呢個杏仁糊咧都 OK 喎，有少少苦嗰種，即係杏仁嗰種苦。杏仁 feel 啊，係啊，杏仁係有少少苦嘅啦。呢個係 Jackie 攞咗炸雞翼，芝麻糊哇！熱辣辣啊！冬天嚟一碗軟粒粒啊！哇！呢啲芝麻糊真係好耐冇食。我哋食個僆仔嗰陣時咧，冇錢咧就點一碗就算啦，其他唔食。幾錢一碗啊？呢度嘅呢家現時就物價唔高啊！ 6蚊喎，6蚊6咋？蚊。呢個杏仁糊都係6蚊，呢個都係6蚊。細個最中意就係一半芝麻糊，一半豆腐，嗱你可以咁樣溝住食。芝士呢一個老闆娘話咧就要好似食雪糕咁，唔可以咬佢喎。盡量唔好咬，炸魚蛋，就會好香。我要咁樣食，哇哇硬嘅喎，佢唔係好軟粒粒噶。入邊咧係純椰汁同奶。純椰汁同奶，純椰漿同埋奶係冇啊，水，水嗰度嘅，所以你要咁咬咁食咧，食糖食佢咧會香好多。食糖。好好食哦，即係要含到啦。好香啊即，係反正嗰條味嗰個咁好豐富，嗰口感嗰個香。炸絲，炸絲好特別。你唔想加多？好香椰汁味，好香，即係咩嚟嘅？菠蘿冰。菠蘿冰，呢個椰暴富汁，祝大家暴椰汁富。糕。但係佢唔係平安喜樂好甜，對呢個椰汁糕好食。佢唔會好甜咯，試下呢個炸番薯。魚香味好重，炸番薯。哇！呢個炸番薯，好食啊！係咪我得食咧？定係真係咁好食啊？呢個炸番薯好食㗎，以前細個好中意食㗎。唔都中意食炸番薯。佢有冇手套啊？可能有個手套好啲。老闆娘，我哋有啲手套。炸番薯，好耐冇食過呢啲小食。炸番薯，唔該。好，多謝晒。有呢個炸番薯食，呢個好食。甜甜地，跟住咧就酥脆酥脆，一啲唔食得，係啊，有少少咳。關心下啲同事啦，仲問點解？唔怕噶。我中意以毒攻毒嘅，係我越跟我就越食多啲，佢就越好得快。就係因為以毒攻毒，我先到依家都未好。炸辣椒，你中意食辣？咩？唔食先嘛。咁就嗯，中魚蛋啦，你可以中魚蛋。我先食呢個好啲。我有。中意蛋，我仲中意食雞腳。日戰雞腳。辛苦阿姨，睇我哋食先。係轉頭再食咯。留翻好好啦。得唔得？我哋仲有好多嘢食未上，等埋佢上埋先咯。仲有個粉。我哋食住呢一輪先。皮蛋碎肉大家有食過啦，皮蛋碎肉粉食過未啊？食一嚿豬肝，皮蛋碎肉，好正啊！呢個佢必食檔嚟喎。食咗辣椒好食啲啊！嗰啲辣椒嗰啲辣椒可以。加呢啲辣椒，先搭嗰個辣椒。你試下，你幫我試下有冇蒜嘅？有唔使。有應該冇嘅。雞腳真好食。呢個粉好食喎，得閒幫我打包換翻蛋汁。都用晒咯。打包翻蛋粥講啲咁嘅嘢，打包翻去仲食得嘅咩？皮蛋碎肉粉，可以。
即係有皮蛋嗰種，嗰種焦。你當皮蛋瘦肉粥，啲米換成咗粉咯，有啲芫茜嘅香味，即係加少辣椒好食。係嘛？亦都可以加啲辣椒。跟住呢個咧就燙菜啦，嗱，有腸仔，有菜啦，有冬菇啦，有豆卜啦，係啦，有蘿蔔。你食咩？食蘿蔔啦。我唔要就算。拍開咪得咯。蘿蔔其實冇乜蒜呢個㗎，要唔要？佢係後期淋上去㗎咋。唔記得佢冇加豉。Jason 唔喺度，唔係叫 Jason 幫你食唔落嘅突然之間，食咯。食唔落。 OK，嗱呢度就雞翼，中意食雞翼嘅，係鹹煎餅。餅嚟㗎呢隻。你食啊？我隻手套未食，鹹煎餅。搣開佢一人一嚿先。鹹煎餅都啱我食，唔食啊？熱氣，我食呢嚿細嗰個。呢個啱我食。你細個咧，你喺街邊買嘅就呢種喎。係啊，係啊，細個以前好平，以前5毫子嘅，係5毫紙一隻㗎咋。依家就貴咗。即係可以嚟呢度行街，買完嘢再嚟食埋下午茶都得。雞翼。食唔食雞翼？唔得，啊！我食炸雞翼。呢個番薯唔要嘅，出邊呢層皮應該就唔要。辣椒炒一半。辣椒有羊肉㗎。有啊。羊辣椒，係羊辣椒嚟㗎，其實係佢炸素辣椒嘅。但係就揸咗。炸辣椒都好食，炸會油少少。我咁樣子食炸番薯就唔熱氣咯。咁啱喎。對㗎。食佢睇先。OK，咁我哋慢慢食先。我哋等緊呢個馬拉糕，馬拉糕準備出爐。哇，仲有幾分鐘。佢仲有其他糕點嘅。雖然我食得好飽，但係聞到呢陣味都係覺得好香嘅。幾錢啊？嗱，仲係想試下。有糯米卷，糯米卷咧就糯米卷食唔落啦。包，跟住落面會有糯米嘅，跟住咧奶黃包啊、生肉包啊、叉燒包啊，核桃包其實都好好食。核桃包啊、豆沙包啊、麥麵包啊同馬拉糕幾錢嚇？大家可以睇下。馬拉糕就12蚊一個，一籠係咪啊？我一大個12蚊。係我哋4個人食唔食得晒一個啊？如果未食啱先嘅餐咧，一定係食得晒嘅。可以打包嘅。打包俾阿琪食啦。小朋友就做嘢做功課。睇到佢就想喺我四個。第時，依家幸福好多，好冇？而家我我細個時點解幸福咧？嚇，呢度手機可以抄答案 AI 解答，AI 有答案啊，AI 解答。 ，AI 有答案。我哋以前僆仔嗰陣時就靠自己。我哋以前就喺村裏邊擔張嗰啲木頭嗰啲凳嘅，然之後咧就阿爺教我哋做作業嘅，好溫馨。爸爸媽媽做嘢咁，我哋就喺出面自己做啦。有乜唔明嘅就問 AI，唔使問爸爸媽媽啦。以前就唔係咯，以前就反正唔明都係自己嘅，爸爸媽媽唔會識嘅。以前問阿爺係啊，阿爺嗰時讀過啲書，我爸爸媽媽唔阿爺時讀過啲書。係啦，所以以前就靠自己係啊。依家靠睇到佢就想係自己細個嘅時候。我仔成日同我講，生雪太麻煩啦。上學太麻煩太慢，而家先讀大班已經同我講，生雪太麻煩。依家啲小朋友啊，太無聊啊，太麻煩啦。我哋以前都會有呢啲啊，係嘛？之後會係更好咁落力做功課，咁少啲爸爸媽媽嘅擔憂。我由細到大讀書都唔勤力㗎。亦勤力又唔算係好勤力，但係就都唔會話帶好多麻煩喺屋企咯。自覺性多少少咯。獨立性強啲，獨立性強啲以前嘅小朋友。係啊。而家嘅陪伴係多咗嘅。幸福咗，時代變咗。哇！佢啲包好好賣嘅，好賣㗎。好生意喎！你睇下幾籠幾籠咁賣喎。原來我哋喺度買翻去做早餐，等緊佢馬拉糕。咁去馬拉糕，一定要新鮮出爐應該會特別好食。嗯，腍腍地，好食㗎。熱辣辣。唔係，其實而家個天氣都幾凍啊！我睇下幾度先。我哋喺16度，
企喺呢度等一隻馬拉糕，4個人等一隻馬拉糕。嗱，你睇下佢課間休息，睇下抖音仲。可以玩下抖音添。哇，正啊！以前邊度有咧？冇啊，以前做好功課，以前咧我哋咧就係快快脆脆做好功課，出去玩，同啲朋友仔或者同學仔咧就會出去，即係以前啲地咧就好多啲泥地，係啦，咁我會去係啊彈波珠啊，玩得好污糟咁，翻屋企都有嘅。咁你仔有冇去輔導班啊？冇1年級啊嘛？冇冇係咪啊？冇，點解唔去咯？我好佛性。即係佛其實系啊！係啊，即係佢如果係佢願意，即係希望去做呢一樣嘅嘢，或者佢想去做輔導嘅話咧，我就會俾佢去。但係佢未必中意嘅話，其實我係期望佢更多啲戶外活動，唔好成日讀書。去咗學游水未？冇1年級我諗住送我仔去學，冇，睇佢中唔中意去咯。唔係啊我會問佢意見嘅，但係學游水係求生技能啊！唔緊要嘅，睇佢自己需求啦。我就諗住等佢我都唔識1年級游水，我都唔識。我都唔識，係啊，所以睇自己咯。唔係喎，你報咗個游泳班半年咯喎，講起身呢樣嘢。喂，你學識未啊？係啊，你學識未啊？我都係手手腳腳識咗，手手腳腳，係即係你報咗，未去學幾多堂課？即係好似手手腳腳識咗，狗仔識咁啊！係啦係啦係啦，即係浸唔到噶啦，唔係即係呼吸唔識換氣咯，哦跌落水都係呼吸唔到嘅。自救得到未？呼吸唔到就冇辦法自救嘅。哦，即係就未識，即係都要攞救生圈係啊笠住個頭先。係啊，要漂浮先得，我喺你冇辦法嗰度自浮。嗰啲游水嘅教練唔夠靚仔，咧，其實 OK 嘅嗰啲身材，咁都唔夠動力去。點講咧，即係點講咧，反正因為懶，因為人嘅天性，諗緊點幫自己揾藉口先。因為唔想喐。係啊，其實唔係好多時間，啲時間唔規律，去一日唔去一日咁呢樣咪。好快忘記我，係啊學識少少又忘記咗啦。仲有一點咧，就係戴嗰個防水眼鏡、潛水鏡咧，會印到我呢度咧一個圈啊，一日都係啊。哦，咁第日做嘢有啲影響。咁我一般係早上去噶嘛，哦早上去完之後咧，印咗個圈喺度咧，跟住好難化妝啊，跟住戴眼鏡咯，各係啊自咗啦。你可以㗎。戴住游水鏡拍片。你應該揾過嗰啲開24小時上夜班、上夜課，晚黑又好攰，晚上又冇時間咧，收工去啊嘛，12點之後游到2點啊。 12點游到2點，我唔使瞓啊！我直接唔係游水啦，係夢遊啊！啊，老闆娘個馬拉糕得未啊？我哋得啦，OK。我哋從童年傾到成長，都未等到呢個馬拉糕。等緊啊！又喺度成打咁買啦，啲包真係好好賣啊！都係本地人喺度買喎。應該都係住附好近係好多。啊，小朋友作業都做好晒啦，我哋都未等到個馬拉糕。快啦！我諗下一個就到我哋噶啦。佢話得啦，大口水添。有一個奶黃應該開咗好多年啦呢間。好耐咯，幾年我唔記得咯，好耐冇嚟啦。乾糕點。其實依家都比較少喺沙溪呢邊就逗留同活動啦，即係平時工作嘅話就出咗去啦，影唔到你嘅，唔怕睇唔到你啊唔好嚇，事，唔會上嘅。好多人識你噶啦，唔使上鏡啊，咁好生意。知道呢個地方啦，係啊，全部都係手工製作噶，現蒸現賣，啊，等咗10分鐘，陸陸續續一直出爐。哇！你買翻屋企做早餐係好一般方便呢啲係嘅，早餐都係買噶嘛，但係依家就呢個鐘數都咁多。係啊，仲要買好多咯。從早做到黑喎，呢間店生意幾好。老闆娘，我哋要個馬拉糕。兩個吧，買一個翻去佢哋食啊。哦，好啊，好啊，一個我哋喺度試下。好啊，我哋要2個。話應該係攞緊我哋啲馬拉糕，話個蒸籠咯，哇！超高。哦，我唔係啱先食得咁飽，我依家真係衝入去捉嘅，唔係抱一個出嚟。哇！見到佢啦，哇，好鬆軟啊哦， ，Q 彈彈。老闆，我哋真係要2個咋？唔係佢應該其他人等緊。Jackie，你住沙溪咁多嘢食，唔應該咁瘦噶喎。做嘢啊嘛，
我喺沙溪嘅時間其實好少嘅，喺沙溪嘅話都會喺屋企陪我仔咯。嗯，係啊，湊仔都辛苦。你唔得閒食，你可以買啲花俾我哋食。係啦，買唔使時間嘅咩？哦，又係你喎。買唔使好多時間嘅啫，你每日早出門半個鐘買咗攞翻俾我哋食都得。即係我要為咗你做出門半個鐘。嗯，切開啊。嗯，唔該。開晒。哇！好啱過年過節哇買一隻翻屋企。上邊嗰啲一粒粒嘅係咩啊？瓜子仁。好鬆軟。我哇！你睇下第一次食 Q Q 彈彈。現場即開嘅馬拉糕，俾一個我哋我哋現場呢張台呢度可唔可以坐低食啊？就可以啊。放邊邊，我哋攞一嚿就得。係啊，唔影響小朋友做咗。佢賣相好好啊！捧住都得嘅。你哋開咗幾多年啊，老闆？另外一個唔使十幾年我都要講。我直咁食咯，有冇粥先啊？攞手啦，扭手啦，唔怕啦。哦，有，好。手啦，攞手啊，直接攞手。有手套，等下有手套。嚇！不如你帶個手套搣啲俾我哋啦，嗰啲留翻去公司俾佢哋嗰啲手套，嗰啲留落去留俾佢哋。喺度啊！你睇下公司有手套，嗱俾佢。喺公司直接洗手落手。係啊，呢度揾廁所冇風險啊。我要少少分一半 Jackie。哇，超腍噶，我識跳舞馬拉糕。魚仔。好彈，哇！你睇下，好鬆軟啊！唔好食啊？嗯，會唔會好甜？現場唔甜。即刻整啊！唔會好甜。中意食馬拉糕嘅一定中意食，不過食到好飽啱先。哇，咁軟㗎？好軟啊！你一用力嗰度，好似識彈下彈下，你揈下佢。唔係，我要嚿細嚿。分一半俾阿魚。啱一半俾阿魚咯。阿如呢個細嚿嘅，食唔到多嘅話，我收吧，啱先食太食咗個飯。好食啊！我話你睇，都話佢識搖下搖下，識跳舞，好鬆軟咯，證明啊。 OK，咁今期嘅分享就嚟到呢度啦。咁啊，如果有過嚟沙溪玩嘅話，可以揾個 Jackie 啊，揾我哋 Apple 啦、Abby 啦，咁推都 OK 薦翻嘅。啲美食啊，俾大家。咁啊，今日嘅話主要就分享就係買啲年貨俾屋企人咯。行街咯，行街食嘢咯，係啊。咁啊，如果過嚟中山玩嘅話，就可以聯繫翻我哋嚇。OK，下集見啦，拜拜拜。